錢，睇你中唔中意。而而家中意咧幾多錢就唔識得買。貴一扎花而家60蚊啊！嗯。一扎花，咁你插花咧就唔係淨係啲花啊，要葉噶嘛，因為你成嚿水都未得嘅，咁啊你又食咗又過。喂，而家夏天仲死啊，3日就死嘅啫，好快乾啊！啲人跳唔到係咪跌落去會死嘅？啊，會跌翻落去咯。你跌咗落去啦？點解嘅？跟住我跳唔到一個 jump 咯。好勁喎！阿仔，我覺得你玩呢啲 robots 咧，咁樣嘅 3D 畫面咧，用個 touch screen 你居然可以控制咁易跳。慣咗啦。唔係啊！我就係話你好勁咯！我見你嗰陣時玩嗰個 rifle 咧，又係好勁。我使唔使再俾你睇啊？咩啊？喺 rifle 嗰度。哇！懂啊！做咩又要落去嘅婆婆？頭先我講嗰個醫生唔同你睇嘅。你約咗個醫生，我知你頭先落去掛號，我想攞個鼻炎啊。咁我話咁樣講埋我啲就整牙，照到我有。哦，你收晒就算。個鼻啊，個鼻有一邊咁我咪我其實咧廣州咧好多有已經佢嗰個呢個嘢叫我哋咩？ no。佢唔係啊！佢講咗俾嗰個人聽話，牙醫話佢鼻竇炎，嗰個人就話你睇牙醫就睇牙醫，你睇呢個。你買開藥啊！開唔到藥啊，買唔到藥啊，抗生素嗰隻。個牙醫照佢嗰個頭嘅時候就發現話佢個鼻竇應該係發炎，佢就諗住開抗生素，叫佢去買抗生素，但係點知抗生素喺藥房嗰度係冇得賣，要醫生紙。哦。有朋友抗生素，啱唔啱我食先？但係嗰隻係大陸名嚟嘅喎。都你就咁落去嗰間係啊，係大陸名嚟㗎。嗰間藥房。喂，而家哦shit。佢唔會理你㗎。診所啊，都俾啲大陸下啦。唔係，我睇埋呢個醫生先。頭先嗰個同佢講幾句啫，幾句啊。而家大陸嗰啲代醫生嚟㗎嗰個。香港嗰啲黐線。你啦。但係你睇牙你就去翻睇牙嗰度出藥。我想講你睇下個醫生，佢都未必唔得唔得。係啊，所以我話你最終你可能都要去藥房買。個藥房咧，你俾錢佢你買毒品咯。哇！點解食咗唔啱食咁啊？你死你事咯。個醫生就慘㗎嘛，佢醫死咗你，佢冇咗個牌啊。所以咧，你條命夠個醫生牌咁值錢，佢唔會搏㗎。所以我話個鼻有咁嚴重，嗰咁嚴重咯。我話整咗牙，照到個鼻竇炎你都仲係未明白我知道，唔得咪算咯。而家我唔買藥房買咯。個藥你諗下，人哋大陸職業同你講話叫你去食呢隻藥，你喺香港揾一個註冊有牌嘅正式醫生，叫佢開呢隻藥俾你喎。你係咪拎住頭先個嘢叫佢開嗰啲隻藥俾你？梗唔係啦，大陸還大陸㗎嘛傻。即係你冇拎住張紙啊？我冇，我唔係啊！你其實你唔使講話牙醫乜乜乜，你喺我話鼻竇。